咁驚青嘅，靜啲嚟啦。好彩我班定馬，你梗要啦，咁多仇口。喂，女嚟喎，咦喂，幾好下喎，不如比精明白，比精明白。全部停手！你仲唔走？冇命噶啦！放心，即係話我唔知你哋真係反清義士，但係到咗呢個田地，我冇辦法唔表露我嘅真正身份。其實我就係射雕英雄嘅傳人，東方不敗嘅師傅，西方失敗。西方失敗？咦？你咪專門主持正義嗰個西方失敗？誒，你冇亂喐啊！你喐真我就殺咗兩個女仔，人嚟俾毒酒佢飲。啊？毒酒？喂，你嗰樽咪係咯？哦，咩話？你喂，冇飲啊！哈，唔好，佢一飲咗咧就會迷失本性。如果喺半個時辰內冇女人同佢上床嘅話，就會化為一灘血水而死。飲？唔好啊，唔好飲啊！我唔能夠連累你哋嘅。酒我飲咗啦，放咗佢哋先。